家呢，我哋已經成咗團嘅，仲有少量名額。6月20號出發嘅呢個最美北疆之旅呢，咁啊，根據我最新嘅 update，而家呢就仲有大概6個位左右嘅。呢個係我哋加開咗，向到航空公司再加開俾信心去嚟到最後爭取到嘅機位啦。本身呢，真係要同大家講聲，嗰啲航空公司呢，而家中東打緊仗。咁啊，原油啊短缺啦。其實呢，本身去新疆嘅呢班機呢，本來由 regular 係嗰啲大機呢，佢哋都縮沙要轉細機嘅，係啊，因為而家啲原油貴啊嘛。咁佢又驚收唔到人，但係呢，一有到我哋強大實力嘅網友啊，佢就知道，咦，掂啦，今次聽到新潮文嘅名，係啦，再加埋我哋高質網友，就加開咗一班機。即係本身得一班細機，佢再額外再加多一班機啊！係啊，嗱呢啲航空公司咧，要咁啊當前局勢啊嚇，你要俾錢請佢啊，佢都話挨唔到佢做嘢嘅，因為佢好驚，一旦咧唔夠人咧就蝕到阿媽唔認得嘛。佢一聽到我哋咧得啦，加多開一班機啊，所以咧大家都幾有面子啊，幾威水啊！我哋新潮文嘅網友，即係嗰個朵都幾好啊！喺人哋嘅眼中咧都係高質量嘅，佢即刻加開咗一班，所以咧我哋爭取到多啲嘅位置。咁而家咧，畢竟但係都好受歡迎啊呢個，咁啊仲有最後6個位，所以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咁就爭取埋咧餘下落嚟嘅位置啦。咁啊呢啲就最後噶啦，冇得再加啦，因為佢都加多咗一班機啦。咁我哋今次嘅呢個行程6月20號出發嘅。之前嘅節目都大概有講下啦，咁我哋呢度快啲講一次啦。大概我哋會玩啲乜嘢呢？就係玩到格仔出入咗20幾次新疆結合所得出嚟嘅最精華嘅景點。因為畢竟咧新疆佢真係好大，咁我哋又唔可以攞個縮小電筒將新疆縮細噶嘛。但係呢，我可以憑住自己出入過咁多次嘅經驗，盡量勾畫一條最短、最慳水慳力嘅路線，之餘呢，又可以玩勻晒我哋去北疆應該玩嘅嘢，最精華嘅嘢，咁就集中晒喺呢個我設計嘅獨家行程入面嘅，出面就冇嘅。咁首先呢，我哋呢就會嚟到呢一個我期待已久嘅一個工程，呢個呢就係天山嘅勝利隧道，今年先至通車嘅呢個隧道呢，其實佢現時嚟計係全世界最長嘅高速公路隧道嚟嘅。點解話佢最長呢？首先憑住佢有加埋總長度超過10個青馬大橋嘅長度，呢一度呢係貫穿咗以南北疆為界嘅天山嘅山脈嘅。咁天山山脈呢，佢本身又長成2000幾公里咁長，闊度又厚喎。以前呢，我哋要穿越天山呢，起碼都要7個鐘嘅車程嘅。但係如今呢，呢條隧道你走晒呢，佢就半個鐘就走得完啦。呢條隧道，咁再加上其他嘅高速公路嘅建成，所以呢，大大縮細咗本身我哋要用到7個鐘頭穿越天山嘅呢個距離嘅，起碼都縮短咗一半噶啦。咁嘅時間呢，唔單止有佢嘅功能性，同埋呢，佢係身為最長嘅高速公路隧道，仲有佢嘅造型都幾特別嘅。好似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個天山勝利隧道嘅入口，佢呢其實係以甲骨文嚟到去做嘅個設計。呢個呢係甲骨文嘅天山嘅天字，然之後呢，呢個就係嗰個山字啦，應該大家都認得啦。咁我哋再睇翻嗰張圖，嗱，我哋見到天山勝利隧道嘅入口呢，白色位置就係甲骨文嘅天字，下面嗰3個窿窿呢，就係甲骨文嘅山字啦。所以呢，而家我哋中國好多，即使你可能話我幾年前去過，或者再耐之前去過嘅，其實呢，同一笪地方幾年後你玩嘅嘢、睇嘅嘢都已經完全唔同晒。呢一樣嘢呢，係我哋中國獨有嘅特色，因為我哋而家呢，正在以一個好高嘅速度進步當中，就並唔係呢紙面數據上
即使係啊玩都係咁樣嘅，呢個係我哋中國獨有嘅特色嚇。歸功於我哋呢，中國發展得咁快，咁所以呢，好多嘢同一笪地方都可以耳目一新嘅。再之後呢，就有我哋嘅呢一個九曲十八彎喎。九曲十八彎呢一度呢，係我哋唯一一個啊可以喺全世界夕陽嘅時間有機會呢，可以見到呢個咁奇特嘅9個太陽連成一線，俗稱九陽連珠嘅呢一個奇景嘅。咁九陽連珠就好似呢幅圖咁易明嘅啫，9個太陽串埋一條線啊！因為咧呢度係啊巴音布魯克草原裏面開都河嘅其中一段叫九曲十八彎，佢呢度彎彎曲曲啊，所以呢，有機會透過倒影，我哋可以見到呢夕陽嘅時間呢，就9個太陽連成一串啊！咁呢度呢，可以話到係相當之靚，亦都係呢全世界獨有嘅景色嚟嘅。再之後呢，亦都有啊，中國乃至係世界最靚嘅公路——獨富公路。嗱，獨富公路呢，佢之所以出名呢，係以靚同埋一日睇盡4季見稱嘅。成條獨富公路有成500公里長，不過我哋就唔會行晒500公里嘅，因為500公里咁長，你行都行幾日啦，係咪？但係呢，我哋呢就會啊，憑住我嘅經驗抽取當中最靚嗰一段、最精華嗰一段，然之後呢，我哋呢仲會轉乘啊，喺我哋獨特嘅安排升級底下呢，就去到轉乘嗰啲7人嘅豪華車，因為咧呢度行唔到旅遊巴㗎啊，因為獨富公路呢本身佢係一條國防公路嚟嘅啊，就唔係攞嚟玩嘅。但係而家國防嘅需要減低咗好多啦，所以咧就開放俾普通人去到玩。咁但係1年都係開3個月嘅啫，因為呢條路係長期冰封㗎。咁我哋呢就可以有機會轉乘到啊獨家安排升級嘅豪華商務車隊嚟到感受一下呢段獨富公路裏面最精華嘅一段。咁呢一度呢，亦都係啊好多全世界嘅攝影發燒友呢都想啊嚟到影相嘅地方，因為畢竟呢，佢係中國乃至係世界上最靚嘅公路。咁再之後，我哋行完呢條公路落咗山呢，就會見到啊另一個世界級喎。呢度呢，就係啊全世界公認為最具層次感嘅高山立體花海之一嘅呢一個那拉提花海景區啊！呢度除咗五顏六色啊，種咗好多唔同種類嘅花卉之外啊，佢仲可以呢同遠處嘅山脈同埋雲杉就無縫對接，加上呢頭頂嘅天空一層一層咁樣搭上去呢，彷彿就好似一幅啊現實嘅世界級油畫一樣。喺呢一度嚟講呢，就以色彩層次多同埋呢色彩飽和度高去到見稱嘅。咁講咁多，其實呢，你到時去到睇下，你就會知究竟係咩回事噶啦。再之後呢，喺佢嘅隔離呢，仲有呢一個我哋國家嘅5A 級景區，亦都係啊世界4大美景草原之一嘅呢一個那拉提空中草原。呢度呢，同樣地啊，佢都唔係話純粹嘅就咁一片嘅草咁簡單，佢係都係以立體見稱嘅。佢係結合咗呢個森林、草原、雪山、河流4為一體，好有呢一個啊被我譽為彷彿現實版嘅 wallpaper， 即係你嗰啲電腦啊，或者你嗰啲電話，或者你睇嗰啲電視機嗰啲 display 啊，喺賣電視機嗰啲地方呢，佢咪成日攞啲風景嚟做 display 嘅，就係現實版嘅，就會出現喺呢個那拉提空中草原啦。不過啲 display 呢係呢個微軟啦，外國嘅，我哋呢啲係中國嘅。係啊，佢都唔攞我哋嗰啲 display 喎，係咪先啊？仲有啊，就係呢一個呢超蘇嘅濕地公園啊，呢度呢，就係以前烏孫國嘅故地，因為咧現在咧我哋而家雖然喺中國嘅境內，但係古代嚟講咧呢度係塞外嘅地方啦。啊，咁呢個烏孫國亦都係舊陣時喺我哋漢朝嘅時候咧，就曾經
提議過呢個烏孫國聯合一齊話去攻打匈奴嘅嗰個烏孫國呢，就係呢笪地方啦。呢度呢，亦都係我哋嘅伊犁天馬嘅呢一個故地出產地，因為呢，我哋古代中原王朝呢就好缺靚馬嘅。中原地方就唔夠塞外嗰啲馬靚啊嘛，咁所以呢，喺呢一度呢，我哋古時候呢亦都曾經大量去引入呢啲戰馬，就係呢啲馬啦。咁喺呢一度呢，我哋呢就會安排大家去欣賞一個表演，呢個表演呢就叫天馬玉河嘅表演啊。佢成個表演呢，就係呢差唔多有上百匹嘅呢啲伊犁天馬，就搭住呢啲河水水花嘅四濺啊，就咧跑到去你面前嘅，仲要係全速咁跑嘅喎。咁呢一份磅礴嘅氣勢咧，就真係有如呢個排山倒海一樣啊！都係咧繼獨富公路之後咧，好多唔同世界、唔同地方嘅攝影發燒友咧，都想影到呢一幕噶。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超蘇天馬玉河啦。再之後咧，亦都有現時世界紀錄保持者健力士世界紀錄嘅呢一個以八卦為主題嚟到去設計嘅呢一個全世界最大最完整嘅八卦式城市啊！呢一個咧唔係我哋講八卦嘢個八卦，係呢一個易經八卦嗰個八卦。咁呢度咧就叫特克斯不過咧佢有個別名就叫八卦城啊。特克斯咧係世界城市規劃史上嘅奇蹟嚟嘅，佢咧係完全按照住我哋周易八卦去到設計嘅一個城市嚟嘅。喺呢一度咧，佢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成個城市咧都係冇紅綠燈嘅，冇交通燈嘅情形底下咧，但係咧佢嗰啲車輛同埋人流咧都可以往來如流，就唔會打交嘅喎。呢一點咧相當奇怪，亦都咧表現咗我哋中國古代嘅智慧啊！咁講真嗰句，我都唔係好明個原理係乜嘅，所以咧到時咧我去到咧都會再研究下對得出個結論。話唔定咧你去到嘅時間，如果有好多朋友都好聰明啊嘛，咁你可以將個答案話我知話唔定你解構到係咪？你可以即刻幫我開下估啊！話唔定有易經底子嘅朋友，你哋去到哇，即刻算到啲我哋唔知嘅嘢，又可以分享俾啲網友聽，係咁樣。係啊，咁仲有一個呢，就係同樣地都係好少人講，但係呢已經係世界之最之一咧，就係咧呢一個世界三大薰衣草嘅基地之一，其中一個呢，就喺我哋中國新疆伊寧嘅。另外一個咧就喺法國嘅普羅旺斯同埋咧日本嘅北海道，就稱之為世界三大薰衣草生產基地啊。咁但係咧北海道嗰個咧基本上咧可以剔除噶啦，因為中國伊寧嗰個我有去過，北海道嗰個我有去過。如果要將兩者放為世界三大嘅薰衣草基地咧，其實就侮辱咗我哋。因為北海道嗰個遠比我哋新疆伊寧嗰個呢就細得多嘅，佢大概只有我哋中國新疆伊寧嘅唔係一半，亦都唔係1/4，係200%咋但係呢，細得可憐。北海道嗰個好出名啊嘛，係咪？你講開薰衣草，啲人即刻諗起就北海道。公關手段勁啊嘛。係啦，遲啲海嘯浸埋仲勁添嘛。所以咧，身為中國人，我哋梗係要睇下屬於世界三大薰衣草基地之首，我哋中國新疆伊寧呢個最大嘅到時咧，我曾經有一次去過，見過一次最壯觀嘅一次咧，直頭嗰啲薰衣草，因為佢紫色噶嘛，嗰片紫色嘅花海直頭咧係睇唔到盡頭啊！所以咧，我哋真係要去到感受一下咧，當中嗰個震撼性。咁當然啦，仲有一樣嘢都好震撼嘅，就係咧，當你去到呢個薰衣草基地之前
你唔係用隻眼去發現你自己就到，而係用個鼻去發現嘅。每一次我都係咁樣噶，即使坐喺架車入面呢，都係咁樣噶。每一次去到差唔多10公里或者幾公里以外呢，我都係呢用個鼻去聞得出就到，就唔係攞隻眼去睇嘅。呢點呢亦都相當神奇。到時你去到就會知道究竟咩一回事噶啦。再之後呢，仲有我哋全世界以純正嘅湖水，同埋好似藍寶石一樣咁深水、咁晶瑩剔透嘅湖水，去到見稱嘅我哋呢個全世界純正度最高嘅高山湖泊塞里木湖。呢度呢亦都係我哋國家嘅5A 級景區。老實講，我去過咁多次，每一次我都覺得咁靚。即使去咗咁多次咧，都冇體驗過。點解啊？因為除咗佢有深邃嘅藍色以外，仲有配合埋佢側邊嘅一啲雪山群山，再加上呢底下嘅佢隔籬嘅一啲野花野草遍地，再加上呢深邃嘅湖水嘅藍色，就影射埋落個天空度，造成嗰個咧倒影嘅效果，加起上嚟呢。每一次睇到咁靚即係我都唔識點樣去形容啦只可以話呢，佢每一次咧都帶咗俾我一個唔同嘅驚喜。咁當然啦，我哋去到呢就會見識到呢一個呢喺世界上罕見以湖水嘅清晰度同埋呢純潔度，同埋呢好似藍寶石一樣咁深水嘅呢個塞里木湖，唔單止大，而且呢風景呢仲相當之靚。係我哋北疆其中一個咧拳頭式嘅景點嚟噶。咁當然啦，喺佢隔籬咧仲會經過咧亞洲最大，同樣咧都係以靚見稱嘅呢一個跨境公路嘅斜拉橋。嗱，雖然咧佢就冇我哋之前去嘅貴州花崗峽谷大橋咁高，咁但係咧呢度本身佢嘅海拔咧有翻咁上下，再加上咧佢同山地之間咧有高低200米嘅落差嘅，所以咧亦都好容易感受到乜嘢叫做穿梭於雲霧之間噶噃。咁再嚟呢，仲有我哋呢一個咧被埋沒嘅景點，就係你有聽過美國有個大峽谷，但係呢，你冇人聽過中國有大峽谷噶嘛？其實呢，我哋中國都有一個同美國齊名嘅大峽谷，呢一個呢，就係獨富公路嘅終點獨山子嘅大峽谷啊！喺呢度咧，亦都曾經被中國國家地理雜誌評為世界級嘅大峽谷奇觀。而喺呢一個真係識嘢嘅人裏面呢，其實都會知噶啦。我哋呢一個獨山子大峽谷係經由天山嘅雪水，經過長年累月，喺經過呢一個山脈嘅時間呢，就形成咗一個切割嘅呢一個地形。經過上咁多萬年嘅切割，所以呢一度佢呢個獨山子大峽谷呢，如果當我哋去到呢一個峽谷嘅邊緣，去到俯瞰嘅時間呢，同樣地都可以感受到同美國大峽谷不遑多讓嘅壯闊同埋蒼茫感。佢呢係好有呢個視覺衝擊力嘅。咁但係呢，偏偏呢就好少人提及到我哋中國其實都有個大峽谷。呢個呢，其實亦都係我哋有責任將佢宣傳開去嘅一個使命嚟噶。話俾世界聽呢，其實我哋都有大峽谷噶，唔單止你提起大峽谷就諗起美國大峽谷，我哋中國都有個我哋嘅獨山子大峽谷噶。再之後呢，我哋玩完呢個同美國齊名嘅大峽谷以後呢，就會嚟到去到我哋新疆嘅汗血寶馬基地。呢度呢，有全球規模最大嘅汗血寶馬嘅呢啲馬匹喺呢度嘅，超過呢300幾匹。所以呢，汗血寶馬呢並唔係一個傳說，係真係有呢啲馬噶。到時呢，我哋去到睇，尤其我哋會好近咁睇嘅，睇咁多唔同匹嘅汗血寶馬呢，到時我哋了解咗佢嗰個樣貌，佢嗰個身形，其實大概都會得知咧點解呢？傳說之中呢啲馬可以日行千里，
或者夜行88咧，到時你就會知道喎。仲有最多人知佢係咪真係會流血嘅，咁到時咧你去到近睇你就會知咩一回事噶啦。你騎上去跑下，你睇下佢有冇啲流出嚟啲汗係紅色嘅。呢個亦都係咧好多年嘅傳說嚟嘅，到時你睇下就會知道點解會有啲咁嘅傳說噶咯。咁再之後呢，我哋亦都會去到呢度呢睇另外一種馬，呢一種馬同樣都係我哋新疆獨有嘅，就叫普氏野馬。不過呢，呢種馬曾經呢喺呢個世界上以為就冇晒嘅，原因就係呢，因為百幾年前清朝嗰陣時呢，西方嘅列強打住科學嘅名義，就入到我哋新疆，大量將呢啲普氏野馬去到攞翻去歐洲啊。咁曾經令到咧佢消失喺新疆，而且攞咗翻去嘅普氏野馬咧，由於唔適應歐洲嘅環境啦，而且佢哋有骨氣，而就導致到咧好多都養唔大，咁所以咧曾經被譽為應該冇咗噶啦，絕咗種噶啦，係啊。咁但係咧好彩嘅就係10幾20年前咧，我哋就喺新疆發現到呢一啲幸存嘅普氏野馬喎。咁普氏野馬有咩咁犀利呢？除咗佢數量少，而且呢，佢呢同我哋平時騎開嘅馬或者睇開嘅嗰啲唔同，佢係一啲呢保留咗幾百萬年前原始基因嘅野馬，不能夠騎，不能夠馴服嘅，因為係嗰啲原始馬嚟嘅。咁現在呢已經俾我哋好好保護咗噶啦，咁呢佢嘅數量呢比大熊貓仲要稀少嘅。所以咧，亦都被譽為馬中嘅大熊貓，呢啲叫馬類嘅活化石啊。到時我哋咧就可以見識到咧，保留咗幾百萬年前原始基因嘅呢啲野馬，究竟同我哋見開嗰啲馬咧有幾唔同。再之後咧，仲有我哋可以去到呢個汗血寶馬基地咧，見識到啊，全世界體型最大嘅馬夏爾馬，呢一種馬咧，佢嘅重量咧係好輕易超過1噸嘅，所以有一句俗語叫做瘦死嘅駱駝比馬大，但係喺夏爾馬面前呢，呢句說話恐怕要調翻轉講啦，就係瘦死嘅夏爾馬咧都比駱駝大噶，因為呢啲馬1000 kg 即係1噸，閒閒地嘅啫，甚至乎有啲咧1200、1300、1400 kg 都有嘅，咁。我哋到時咧就會見識到有團友見過啊，好簡單，冇咁多咩 K 唔 KG，佢淨係形容為成隻恐龍咁大隻啫，咁到時我哋咧好似呢幅相咁，呢位男子，呢位身高1.75米嘅男子啊，騎咗上去，你睇幾細粒，成個小朋友咁樣，1.75米嘅血肉之軀，係啊，佢咧即係我哋咁樣度翻張圖睇啊，我諗佢連嗰隻馬腳都長過佢喎。你諗下幾犀利啊，係咪先啊？同埋呢啲唔係 P 圖嚟嘅喎，係真嘅喎，大家都睇得出㗎啦，我相信。所以咧咁精彩嘅行程，而家咧得翻少量嘅名額，快啲咧就爭取埋最後我哋加開去到向航空公司爭取嘅呢啲位置，因為畢竟咧機位都係有限嘅。快啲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再講一次係+85268287447，爭取埋最後嘅呢啲少量名額，或者咧電話都唔使輸入，就咁掃描上面個 QR code 咧都可以報名嘅。